最佳撲救可以。阿球跳仔啊！屌你老味初戀咁啊！成日都做咩條料嚟㗎咯？我幾多年小貓我哋喐唔到。俾阿球見到條片指住嚟笑。有冇流血先？冇流血真係冇事啦。唔中。好細啫。我就叫得輕輕地咯，好似係咪扯緊旗？嗰啲扯緊旗。扯緊旗可能就全女打㗎啦。咁都爆嘅。哇！你踢佢波嘅聲幾型？好型啊！好型型啊！啊！個波啱啱好加速完，近啲都冇咁到。都冇攞佢凌空多腳幾人咧，所以佢冇加力，佢冇加力㗎。佢攞一攞就縮開咗啦。即係可能縮個細個係咁勁啦。係啊，佢冇撚到呢啲咁啊！唔見你有呢啲嘢，我對佢咁撚勁，咪就係呢個應該係嘅，唔係呢個。頭先係啊，頭先嗰個。我一直講到得力真㗎，講到得分對唔住啊！呢個。係啊，屌你佢個波同成個波唔同，大隻。睇下謙仔點搞佢。佢又實正嗰啲波，佢冇花巧，大隻仔搞你，真係玩撞咯！我見佢有波吸波有毒喎。高一班啊啲波人，即係佢一班。唔係呢個人啊，高一班啊！哇！佢兩個中間 shoot 哇幾撚嘅，見撚即係入第一球啊！喺中間推兩個人中間攝入去，左腳扣右腳，屌你老味！職業靚職業。三球都係佢啊！兩球啫嘛嘛。哦，唔係，即係另外第二球、第三球都係佢助攻嘅。即係漏水唔計㗎嘛？流水都計啊！第三球。你贏咗啦！口碑啊！師傅真係贏口碑啊！屌你老味！最佳撲救。本季最佳撲救啊！我咪入10大㗎。冇片啊，唔好意思。你想入就擺咯。陣間再做多次啊！一陣再試多次咯。你要求咁低嘅？咩？重拍。一陣再叫佢試多次咯。係咯，你要求咁低嘅咩？10大冠軍啦！本季最佳撲救啊！你仲撚咗佢行過都行得到啦。好白車啊！點解收幾多錢啊？你都未試過唔知你冇資格講呢句，你試下。發俾你都係冇咁嘅用皮。屌你而家仲要咁講？屌你唔通我有咩出唔出啫？好撚有用。真係縮唔撚住，見喺嗰度。所以我而家咧，我行冇側身。冇㗎啦，佢踩完後踭嗰下，佢應你要側身㗎啦。因為喺嗰度有個人一令個腿到啦，個人唔係我去呃啊。所以話你因為佢呢邊㗎嘛。係啊，佢一個後踭踩埋嚟。撲曬啦！點解有個人喺度？佢點解有個人仲冇人呃嘅？屌你老味！屌你老味！我哋啲人做門嗰啲咩？你問下花生做門邊度咁撚好命咧？你會真係咁信任我啊？冇啊，佢仲後踭踩嘅，邊有一手啫？關你事大！屌你咩？咁呢邊個站喺度邊喺度啊？我話一打二啫嘛，所以我先殺上去啊嘛，手都用埋啦。不過佢哋喂，起碼我哋頭先嗰兩場冇嘅單刀先啦，佢兩球都單刀喎，屌鳩你啊！第二球都冇㗎啦，我一路 delay，點知佢仲有一傳啫？係啊，一定褪嘅，我都睇唔到啊，後邊仲有一個。唔係佢多佢快啊嘛。佢多咗啲波嘛。咁滯啦，點追啊？唔係，第二球就我哋射波，佢一腳就已經去到中場。呢個都好似冇嘅，射嗰個都好似冇。呢個咩 friend 嚟㗎？都係車工，兩個都係車工。我真係 Paco 啲 friend 嚟。另一隊嗰啲啊。唔係。有一次踢過一隊。係好似有一次。係嗰隊，但係佢哋唔係40加嚟。但係我哋下個禮拜就
對40加嘅，佢兩個冇份嘅。我即係上次踢過嗰隊。嗱，就咁上下咯。嗰個咯，藍色衫呢個。即係依家後衞嗰個。藍色衫77嗰個係咪？係咯，即係中堅依家。我哋淺藍色褲可以想抹下。仲有一個就係白色衫嗰個。但係嗰個都好撚快先。呢個俾人過咗嗰個藍色衫同白色衫啫，企埋一齊嗰個。嗰個有冇死？邊個？嗰個有頭先射你嗰個應該有，射你嗰個應該有。呢個一定有。如果你好掉套咁樣，我哋有翻15年喎。冇啊，有得追有得追都唔撚夠身形。最撚麻煩就係有埋身形。一次抵千。降維打擊呢啲。係啦。不過幾陣咪等於係細隻佬咯，都唔撚科學嘅，咁嘅身形仲要跑得快嘅。細隻佬跑得快啊！屌佢又靈活，唔知咩人嚟嘅。即係由射得點抹嘅，乜撚都得。如果你睇前邊仲有啲阿星話齋打一陣個身都驚。冇㗎。打得係買保險㗎啫，大佬。唔係包手喎，買文保係㗎，係波。打得嘅手仲冇咁痛㗎咋，大佬。冇錯。係冇咁痛咯，唔係唔痛啊。臭閪個頭先真係。好重要部位㗎，我新講住先。喂冇㗎，你個距離啱，你就算射中你側邊你都痛㗎啦，你都係要瞓低㗎啦。一舉都未試。但係有手打到個保險初戀咁樣嘅，真係起碼都真係唔係打嘅喎，真係亂到屌你個人。第一秒冇感覺嘅，避撚咗就，跟撚咗先痛。哇！呢啲最撚入嘅。頭嗰一兩秒冇嘢嘅喎，避撚咗佢哋喎，跟住嗰度又內招。好啊！我冇話近啲都冇咁痛，遠啲都冇咁痛，呢個距離最痛。個波啱啱行晒，最加速。仲有種失去感覺。係喎，第一秒係，係啊，撲街啊！你話點解喺呢一度？我點解喺呢一度？後尾使唔使裝2G啊？呢度近翻熱先。裝翻撚都死喎！啲菜嚟俾你係啊！搞緊之後頂緊之後0-0有得頂嘅，睇兩個攞埋啫嘛，好波係啊！當哥哥今日做咩唔上嚟嘅？唔夠膽。仲有得上？佢唔係讀書咩？佢讀書。你話係好多冇喐，佢9萬幾樣嘢做。好撚惡㗎，咁有啲層咁撚大嘅咧。如果你啱啱復出，唔係佢耐冇踢波啫，佢有做運動嘅。唔係佢好撚多活動㗎佢。都應該有嘅。佢又打排球，又爬艇㗎，佢好多運動㗎。不過佢逢禮拜5好似讀緊書啫嘛，依家。今日紅仔拎，唔使翻學先過嚟啩？好似話唔係喎，咁啊其實放假嚟㗎嘛今日。咩啊？咁你成日話冇得冇嘅。佢冇同我哋踢㗎啦，禮拜5好耐冇嚟㗎，所以咪話復出，叫足球復出咯。但係佢自己有好多運動㗎。真係讀書喎。應該差唔多㗎啦，應該讀咗21年㗎啦。應該21年㗎啦，讀咗。佢唔知話2年㗎，好似讀。問佢咪得啦，等陣。佢哋幾個係？即係如果佢嗰啲，係啊，做電子嘢嘅。嗰啲如果政府嗰啲一定要考試大牌咁樣。佢哋好似翻機場㗎嘛。唔係值錢好多㗎喎，如果有個大牌。佢嗰啲唔知喎，有啲係真係要有大牌先得。有好多即係好似公職啊嗰啲，或者法例。買唔翻你就好多嗰啲。你睇你見咩見到你係現場有一個人有個牌就得㗎啦，不過你有個牌就值錢啲咯。個簽名值錢咯。起碼你有得還即球9分鐘啊，沙生。拉屎1分鐘。你射有冇？係咪冇啊？破波啊？計埋執波俾多分鐘嘅，執波。我得可以。我屌你有同音影喎！一見到嗰邊做公司就話，屌你乜再喺度？唔係啊！依家白色歐啊嘛，打和。係啊，所以咪我白吹咯。咁唔好保時俾佢啦，唔好保時俾佢啦，趕佢走先。咁而家45啦。依家幾多啊45啦，945。屌你冇得邪咁多英超咁佢哋幾時先嚟？買啊！係啊，得到時。啱啱出咗街嘛，廁所。
哦，當冇啦，當冇。我哋唔係咁公道㗎咋。你真啱啊！係一得手。夠晒。如果係就夠晒啦，10分啦。係咯，誒夠鐘。特色。白色書嘛，白色歐啊嘛。俾人射得遠，唔記得做咩食。